Hello，歡迎嚟到暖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養生烏雞湯，容易整又好食。Let us begin。Hello，歡迎嚟到暖意廚房，我係大叔。今日要整嘅咧就係一個養生嘅湯，烏雞湯。佢咧其實就好簡單，你有晒啲材料之後咧，煮完之後再加少少步驟咧，就搞掂噶啦。首先咧就要有啲材料啦，咁烏雞一隻啦，咁要少少米酒啦，咁我就會用Sake嘅。咁點解咧？就佢冇原本我哋用開煮飯嘅米酒咧咁濃，咁咧就啱一陣來用嘅。咁南北杏啦。全部都要浸水，要洗乾淨噶啦。跟住紅棗啦、薏米啦、杞子啦、有啲薑啦、龍眼乾啦，就係咁樣。咁點樣做咧？其實好簡單。究竟點樣做咧？而家話你聽。Let us begin。嗱，首先咧就要煲一煲滾水，就加幾片薑落去，4-5片啦。咁係攞嚟做咩？係出水你個烏雞咧就一定要出水嗱。咁烏雞湯首先咧，我咧就慣咗嘅，就唔要頸同頭嗰個位嘅。一頸咧基本上就皮同肥膏咁我斬咗呢一節咧就會少咗啲油嘅。烏雞本身就少油啦，不過咧就更加少啦。我正常咧就應該係咧喺嗰啲關節位就切一嚿嚿，咁你就可以入味啲，同埋可以煲完湯落嚟食嘅。咁但係咁樣咧，影相咧就唔靚，所以我就原隻但係記住啦，喺背脊有肉嗰個位開刀啦，跟住嗰個大髀嗰啲關節位嗰度切啦，雞翼嗰關節位度切，斬到一嚿嚿咧，你去煲咧，一來就容易啲出味之餘咧，就可以攞嚟食咧就方便啲嘅記住啦咁咧你就擺啲雞或者雞塊咧就擺落去。滾，通常咧出面咧可能就會叫你咧而家就好攞氣啦。其實唔係嘅，你切開一嚿嚿好，你成隻落去都好啦。你由佢煲2-3分鐘啦最少，佢唔會話哇走晒啲雞味，啲雞肉咁厚，點會咁快走晒啲味啊？你要逼晒佢入面啲血水出嚟，同埋洗一洗佢，因為始終你就算話新鮮湯，佢都係會有污糟或其他嘢，所以點解要落薑落食，仲要再落咩？落酒呢度咧，你要加大概100毫升嘅米酒落去我咧就煮呢個湯咧，一撈咧都係用呢個日本米酒嘅。原意咧就係因為佢咧就會冇我哋平時煮餸嘅米酒咁濃所以咧如果你煮呢個，記住用日本嘅清酒邊隻牌子都得㗎。跟住煮完咧就個清酒可以辟咗嗰啲腥味。跟住咧你成隻雞又好，雞塊又好，攞去沖水而家就真係沖水啦，洗乾淨，跟住咧先抌落去煲。放心，你隻雞唔會走晒啲味，相反咧係走晒啲唔好嘅味。咁到你一陣煮個湯咧，淨係好濃嘅雞湯味跟住咧就要放嗰啲南北杏跟住薑桂圓肉桂圓肉咧，你浸桂圓肉嗰個水咧就可以要嘅，但係咧譬如紅棗杞子嗰啲我就唔要噶啦，嗰啲水咁南北杏都係咧，你洗完之後浸嗰個水咧就唔要嘅跟住紅棗咧，如果你有大粒嗰啲咧，就落5-6粒得噶啦，但我呢啲細粒嘅咧就落佢8-9粒薏米咧就少少得啦因為會離尿嘅，所以咧就唔使落太多噶，你跟落份量得啦。杞子咧就唔係而家落噶，係最後先落噶跟住就加12杯水，跟住擺隻雞落去煮煮有3個方法嘅，用呢個煲湯煲煮咧，佢就自動3個鐘。如果你話你冇時間嘅，平時放工翻嚟要煮咧，壓力煲咧
20到22分鐘咧就搞掂噶啦，效果一樣噶。跟住如果你咧平時喺屋企就咁用普通明火煲，冇呢啲嘅，就煲3個到3個半鐘，咁咧就用中細火慢慢煲，係啊，咁先會出味同埋有用噶。記住，你可以有3個唔同方法嗱，睇咁你話你冇其他呢啲煲湯煲啊、壓力煲咧，咁咪用明火煲，但係用中細火煲慢慢煲佢個味嗱。如果你用壓力煲同煲湯煲咧，你一定要換兜再煮一陣。如果你用明火煲咧，就咁臨尾嗰陣時咧，最後嗰10分鐘加呢個杞子同米酒咧就得啦。嗱，因為壓力煲咧同嗰啲煲湯煲出嚟嘅湯咧冇咁濃噶，即係嗰個味出嚟咧硬係差少少，所以咧就要換煲煲佢10分鐘。跟住呢個時候咧就加佢150毫升嘅米酒落去，跟住咧放心唔會有酒味，因為你已經揮發晒啦。咁你咁樣煮咧，再呢個時候落杞子啦，成個湯咧就好香嘅嗱。如果你屋企有小朋友咧，好似我咁咧，我就落米酒之前咧就已經不起咗小朋友飲嗰啲，因為咧就盡量就唔好啦嚇。咁嗱，如果你話喂冬天用呢個進補，飲完暖粒粒，咁夏天咧就唔使落米酒啦。呢個步驟開頭嗰陣時辟味都要，呢個步驟咧就係落咩咧？喺你煲嗰陣時咧落海底椰，咁啊滋潤啦。臨尾就唔使落米酒，你可以咁樣翻過嚟咧，就淨係落杞子就得啦。嗱，所以唔同天氣咧就用唔同方法，唔好話淨係一款湯煲到尾嚇。所以咧記住嗱，冬天咧就落米酒，暖啦進補啦；夏天咧就落海底椰，跟住咧就滋潤嚇。所以一個湯嘅煲法咧，用落唔同嘅嘢咧，有唔同嘅功效。嗱，就係咁簡單，煮完就飲得㗎，暖粒粒㗎嗱。如果我煮到，你哋都一定煮到啦。嗱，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 GS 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希望下次 GS 嘅時候見到你啦。Thank you，拜拜。